洗碗，有冇睇過嗰套咧？乜鬼嘢咧？捽啊捽啊，Oh my love my darling 咁樣咧，人鬼情未了啊！你捽我隻手套，我捽你隻手，齊齊捽爛晒啲碟，係咪啊？開開心心齊齊做家務，嗌埋個仔一齊，係啦。Oh my love my darling， 然後咧即係拎扎碟喺度捽啊捽啊，挨含住波，含住包薯片，係咪先？嗱，咁樣咪開開心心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咁睇翻人哋嗰啲粉絲嗰啲人講嘅，咁我老公都有噶，都經常買菜煮飯嘅。啊，經常買菜煮飯噶，係咪噶？係啊，佢屋企嗰啲衫唔使我洗噶，係佢洗佢晾噶。係佢洗佢晾嘅，哇，好好啊！佢老公好唔好啊？各位屋企人，好嘅打個111出嚟。哇，佢老公雖然肥屍大隻，掛住打機，肯做家務嘅男人唔會衰得去邊，明唔明啊？大家認同嘅打個111出嚟。